各位踩單車、租單車嘅好朋友，大家好！我而家喺呢個荃灣西站嘅對出地方，想將呢架 Hello Ride 嘅單車還返俾佢。但係我而家發現一個非常大嘅問題因為 Hello Ride 嘅單車呢，據我所知呢，係屯門、天水圍同元朗區。但係今日咧，呢架單車呢，我又喺荃灣西地鐵站門口租嘅。佢既然租得俾我，而家又話呢，又唔俾我喺呢度還翻去，話我而家點講啊？即係唔係佢嘅服務範圍之內，咁荒唐點算啊？唔通叫我踩架單車翻元朗、屯門同天水圍咩？你哋各位有冇發生呢個相同嘅事件啊？我對呢個單車嘅服務越來越唔滿意。同時今朝呢，即係啱之前呢，發生另一個事情。我呢就租咗呢架單車去咗荃灣碼頭嗰度，同朋友嗰度聚下。翻嚟之後呢，架單車係鎖咗嘅，因為我拍嗰時呢，我冇鎖嘅，因為我人喺隔離啊嘛。咁單車係鎖咗，而係之後呢，佢仲要。如果我要開翻呢，要俾100蚊嘅罰款，因為為咗我嘅方便，我俾咗呢個錢先。而家呢，如果我唔將架單車踩翻原來，佢又要收多我100蚊。總之呢，呢個單車今日嘅話就200幾蚊，踩咗唔夠20分鐘。唔知你哋各位有冇呢件事情？我對呢件事情非常不滿。呢個單車嘅 number 係呢個。睇唔清楚，再嚟吧。好荒唐啊！既然呢架單車俾人哋由屯門、元朗、天水圍踩到荃灣，亦都俾我開始租翻去，但係又唔俾我喺呢度還，點算啊？好荒唐！你哋可以幫到我幫下手啊！唔該晒。